今日就陽光明媚，你睇下朝頭早個太陽幾靚，一早起身就剪咗啲菜，因為尋日影過嗰啲菜已經太大啦，咁啊剪咗，就係呢兩個嗱，剪咗一大。咁我哋而家咧家庭種菜就係開頭係食葉咯，呢度有幾餐食噶啦，因為我哋人都唔多。係咯，嗱呢度就係呢兩個少少個啲菜床仔，用嗰啲石堆起嘅一個少少個菜床仔，就已經摘咗咁多啦。你睇下，一大兜。如果呢個咁個籃咧，買個小棠菜啊，喺 Costco 買好似要10幾蚊啊。係啦，咁呢度我哋佢仲係平嘅，就係咁咯。